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同埋收睇香港生活 GPS， 我係江宇永 Win， 仲有我嘅主持搭檔蔣哥黃蔣。喂，大家好，我係黃蔣。係啦，唔知大家會唔會初嚟到香港都會覺得壓力好大，或者係覺得好迷茫，但係唔使驚，因為今日我哋係邀請到一位非常之著名嘅搞笑女神，香港知名小紅書博主 Katrina。Hello， 大家好，我係 Kat。哇，我係女神，哇，好開心啊！你坐低咗，我哋就覺得係㗎啦。係啊，又有活力又靚，啊又搞笑，真係冇得頂喎。同埋我唔知點解你咁遲先至嚟呢個節目。我哋開個節目名叫 GPS， 我就會覺得要揾一個 GPS 過嚟。咁而家我哋發覺係啊，我哋發覺 Katrina 係一路做緊呢件事嘅。係啊，因為好多人嚟到香港咧，係唔係好知道香港有啲咩地方有好嘢食啊，有好嘢玩啊，要買啲乜嘢啊。其實呢啲咧，冚唪唥可以喺阿 Katrina 嗰度揾到。冇錯，點解咁遲先請我嚟㗎？我想問。係因為 Katrina 太忙啦，佢前一排先啱啱結婚啊！恭喜 Katrina，多謝晒，多謝晒你，多謝晒你，多謝晒你。係啊 Katrina，咁其實我哋都發現啦，即係無論係你結婚呢啲大事啦，或者係細緻到推薦啲內地嘅朋友嚟香港要食啲乜嘢，大事小事，無論點都好，你都會即係毫不保留咁樣分享俾大家。其實你最開始點樣會即係諗起話，我想同大家即係 share 下呢啲好實用嘅乾貨喺小紅書上邊嘅？其實咧，我嘅 journey 咧唔係喺小紅書開始嘅。我一開始咧係15歲嗰陣時咧，我係15歲開始，15歲開始我就覺得，喂，我一定要做一個紅人，即係我15歲有呢個目標啦。咁我就喺 Instagram 度開始 po 嘅。咁但係我嗰陣時就淨係 po 相，就係本身想做個顏值嘅 influencer， 但係發覺係行唔通嘅。所以女神呢個係你哋咁樣諗嘅啫，其實真係行唔通嘅呢個。咁試咗一陣之後咧，發覺唔 work 啦。咁我去英國讀書嗰陣時咧，就試咗 TikTok。跟住之後咧，其實嗰陣時都係行啲 fashion 啊，或者顏值路線啦，又係唔 work 過。我嗰陣時係咁 blame 係個平台嘅問題，因為點解我 po 咗咁多次咧？一定係平台問題，一定係平台問題啦。點解 po 咗咁多次我咁靚女都係得20個 like 嘅？我嗰次真係好鬼唔開心。如果得20個 like 就一定係平台嘅問題，一定係平台呢個一定係。一定係個算法嘅問題，絕對係佢嘅問題。但係咧，我就慢慢摸索，究竟咩 content 係啲人更加中意睇嘅咧？係 TikTok 嗰時，咁我就慢慢發覺，即係如果係benefit 到人哋嘅 content，即係啲有用嘅 content，啲人先中意睇嘅。慢慢領略到嘅，我係拍咗200段片之後先領略到嘅一個點。跟住200段片你仲繼續拍落去，我繼續拍落去。嗱，呢件事亦都值得鼓勵嘅。多謝。因為好多人喺唔好話200，好多人喺第20條片嘅時候已經停咗㗎啦嘛。係啊，我真係為愛發電嗰陣時拍咗200段片，一條廣告都冇，1蚊都冇賺。我真係為咗愛而發電，我真係好熱愛，所以 share 嘢俾人，因為我分享欲好高。我啲朋友我又唔想佢覺得我太煩，所以呢個網上咧係一個好好嘅出口嚟嘅。咁我 TikTok 差唔多到20萬粉絲啦，但係都係賺唔到錢嗰陣時，真係可能一路都冇廣告。唔係有嘅，但係可能咧差唔多2-3年啦，賺咗都有8000蚊港紙。我以為8000萬，真係未必。佢而家係講緊前期嘛，前期。不過而家你聽嗰個劇情，而家仲喺前期度嘅，好合理嘅。而家都冇，希望可以 manifest 啦。但係咁嗰陣時咧，我就遇到我嘅喺一個 TikTok event 遇到我嘅一個伯樂，即係個伯樂啊。咁而係我而家嘅商業合夥人嚟嘅，我哋一齊做 marketing 公司，再加一齊經營我個 account 啦。咁佢就負責商務，我負責 creative 咁樣。但係佢一開始就話：喂，你應該做小紅書。但係嗰陣時我嘅 content 都係英文嘅喎。跟住我就話：嚇，但係小紅書係咪全部都係講普通話㗎？我普通話又唔叻喎。跟住之後佢就唔緊要，我覺得你粵語咧係有粵語嘅一個亮點嘅。你諗下大灣區有幾多人講粵語嘅，有幾多人？即係起碼成億人啦，係咪？咁你一定有你嘅市場嘅喎。咁嗰陣時因為佢。所以我先開始小紅書，因為其實你去 start 一個新嘅好難嘅，即係你可能唔想去 start 啲新嘅，但係嗰陣時佢 push 我就開始咗小紅書。咁嗰陣時我已經有 TikTok 嘅一個 base， 我知道應該要啲咩 content 啦，所以嗰陣時咧我就開始小紅書。咁我點樣開始香港即係做香港 GPS 嘅咧？咁點樣開始嘅咧？即係嗰陣時我睇八字。係啦，我係好信呢啲嘅，即係呢啲我係超級信嘅。我同我合夥人嗰時都教晒八字，佢哋合夥嘅。咁嗰陣時咧，個八字同我講：你千祈唔可以英國發展，你點發展都唔得嘅，你一定要
喺香港欠水，係啦，你記水，我要南，我要喺南邊，係我要火咯。你係咪中意金？我正㗎呢啲。哇！我係丙火嚟嘅，係我丙火嚟嘅。跟住佢話其實個八字都話其實。即係佢同我講話，即係個八字啊，唔係我自己講噶。佢話其實你有一日一定會紅噶，佢咁樣講。即係個八字個師傅咁樣同我講。佢話但係你一定要喺香港或者中國，香港都係中國嘅。咁喺嗰度發展啦，你先係可以有一個成就嘅，有嗰個九紫離火運，係九紫離火運旺到你啊！所以嗰陣時我先嚟香港，即係開始做啦。咁我比其他小紅書嘅人有啲咩叻咧？就係更加識香港，因為其實我由細到大都係香港住。你本身香港人嚟㗎？本身香港人嚟㗎，香港出世㗎，喺咩聖保羅、聖保祿類似嗰啲聖科醫院啊，係聖科醫院嘅，細個出世。件事就係咁㗎嘛，因為嗱你本身喺香港長大。咁所以，譬如你做一個咁樣嘅 channel，點解你嗰個目標對象會係港漂咧？因為我想幫下佢哋去融入香港咯。因為其實你諗下一個好勇敢嘅女仔或者男仔，佢哋自己嚟咗一個，其實真係人生地不熟，佢應該係同內地文化語言方面都係超級唔拉近，即係好唔一樣嘅。我覺得唔係超級少少嘅啫。係有啲唔同嘅，但係嗰少少唔同係一個好大嘅鴻溝嚟，係好大嘅鴻溝嚟。係啊，嗰啲咁多唔同，你唔知點解硬係要搞好耐先會明。係啊。咁但係有個人喺中間幫係咪好咯？其實我哋應該早啲識嚟嘅。係啊，其實因為我哋成個節目都好似做緊呢件事。係啊，咁好咯。其實真係好好，係幫緊好多人㗎。係，因為如果唔係佢哋可能港漂嚟香港，可能會真係覺得有啲孤獨啊，或者有啲不知所措啊。咁我希望做啲 content 係可以幫到佢哋融入啦，亦都希望可以幫到香港睇小紅書嘅人，亦都了解多啲內地啦。我覺得係文化呢件事啦，尤其是係香港呢個環境啊，係要雙向嘅。即係我哋又要了解佢哋嚟啱嚟香港嘅情況，又要俾佢哋了解我哋。咁所以其實有一個咁樣嘅 channel 係好嘅，即係無論融入係啊，無論我哋喺電台做又係呢個方向，你喺小紅書做又係呢件事咯。咁我諗呢樣嘢係繼續大家一齊努力啦。咁既然有個咁嘅市場需要咯，係啊，咁我哋係好需要啊。係啊，其實阿 Win 話好需要呢件事唔係好有說服力嘅，因為阿 Win 嚟香港咧，我覺得你係因為你係港漂，但係你一個好快融入嘅港漂啊嘛，你係好難因為你嘅 case 嚟話俾人知原來好有需要啊嘛。Katrina 佢係同我完全反方向，佢係作為香港人好快咁樣融入咗內地嘅市場，同埋成個即係總之全球娛樂圈依家都有 Katrina 一個位置啦。哇！咁打包票，全球係啦，犀利啊！哇！要紅啊嘛！一定要紅。咁係嗰個係一個目標嚟嘅，係啊，即係你話今日係咪已經去到嗰個境界咧？我唔肯定，但係個目標係向嗰個境界發展嘅，咁呢個應該啊，係咪？好啊，下一節翻嚟我哋再研究下喺香港要喺小紅書發展，其實有冇啲其他嘅竅門咧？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繼續收聽同埋收睇香港生活 GPS， 我係江曉穎 Win， 仲有我嘅主持搭檔蔣哥黃蔣。喂，大家好，我係黃蔣。係啦，今日我哋仲有一位巨大重大嘅女神 Katrina 作陣。Hello， 大家係 Kat，Hello。係啦，我相信揾下 Katrina 傾偈。點解咧？因為其實睇 Katrina 小紅書個 channel 咧，我覺得你同其他嘅網紅有啲唔同。你幾搞笑，佢真係超搞笑，搞笑得嚟又顏值又高喎，跟住顏值高咧又情商高喎，好高啊，乜鬼都高。顏值部分大家就要喺 MBO TV 睇下啦，因為嗱而家大家有兩個途徑嘅，大家可以喺電台聽我哋嘅聲音，咁啊淨係聽聲音嘅啫。但係如果你今日係有睇 MBO TV 咧，件事會開心啲，因為有靚女睇。平時都有嘅，就係平時咧阿 Win 一個，係而家有兩個嘅，係啊，咁啊開心啦。咁但係個 point 就係我覺得緊要一件事咧，就係點解靚女會搞笑，同埋咧我睇咗啲，其實我睇咗好少嘅啫，因為我真係啱啱開始睇。咁但我就會發覺一件事咧，就係你嗰種搞笑嘅感覺咧，同我哋香港嗰啲無厘頭 feel 好接近。你哋本身香港人，我好中意睇周星馳嘅，大家都會條路咯，係啊，大家都嗰個路軌好似啊，係啊，咁但係行咗呢件事出嚟，個感覺係點啊？點解要行搞笑先？第一樣嘢，唔係第一係因為我個人不嬲都真係好搞笑嘅，即係唔係話我喺網上面嘅，唔係做出嚟嘅，即係我平時出街啲朋友都會話：哇，你好搞笑！咁其實我呢個搞笑係點樣 develop 出嚟嘅咧？就係第一。
我每一套周星馳嘅戲我都睇晒啦。第二係因為我14歲嗰陣時去英國讀書，跟住嗰陣時冇乜朋友，跟住咧，但我發覺咧搞笑啲咧。就會有朋友就肯同我出去食飯咁樣啦，所以我嗰陣時就特登搞笑啲，就多啲朋友，所以我先慢慢用嗰幾年去磨練我啲搞笑出嚟嘅咯。要磨出嚟嘅，梗係要磨。我發現靚女係有啲咁嘅困境嘅，因為靚女有時人哋會覺得即係你好難接觸啊，或者係有即係大家一齊 friend 嘅話咧，即係唔可以話相距太大啊嘛。但係如果一個靚女又搞笑得嚟，即係可以拉近啲距離咯。我可能係咁咯，但係嗰時我唔係好靚女嘅啫，可能嗰時真係因為我係唯一一個壞人，即係做壞人，所以嗰陣時係有少少排擠嘅感覺咯。所以嗰陣時先慢慢覺得，原來搞笑係可以令到我識到朋友，令到我係可以去飯堂有人同我食飯嘅咯。係啊，呢個都好重要。好基礎一個生存嘅需求。因為我自己去唔到自己食飯㗎，即係我好厚面，唔係好薄面皮㗎。我細個嗰陣時係啊。唔係，其實呢個咪即係等於而家啲港漂嚟到香港，佢初未必好容易識到朋友。咁咧，我唔係叫個港漂嚟到香港嘅時候你又搞笑啦，但係我哋有人喺度負責咗搞笑啦嘛，咁變咗呢一部分我哋負責咗先，咁然之後其他港漂朋友咪大家一齊玩咯。係啊，同埋可能佢哋就會覺得即係我哋香港人其實都唔係全部人都係好似有少少即係距離感，因為我發覺有好多人佢哋嘅評價就係，因為其實我覺得香港人好有邊界感嘅。我同意。係啦，咁可能佢哋一嚟就覺得係咪全部人都係咁嘅咧？可能有啲驚喎。但係如果佢見到一個即係香港人原來係可以咁貼地啦，或者係咁搞笑，佢哋就冇咁驚啲人咯。同埋我覺得有一樣嘢大家要明白就係邊界感同距離感咧有少少分別嘅。聽落好似係咪？係啊。但係實邊界感只係我唔去侵犯你嘅私隱啫。但係其實我冇打算推開你，係咪？咁你大家玩得開心啲，冇乜所謂嘅。我覺得咁呢個係搞笑會好嘅。咁啊喺網上我見好多啦，你會同大家用一個比較開心嘅方法分享。咁啊，某程度上亦都有產品嘅分享嘅。咁呢個一定要啦，一定要。因為其實大家唔一定係當你嗰隻廣告。但係我真係要知道究竟有啲咩地方我去消費係攞啲着數啊，同埋性價比會高啲。呢件事我覺得你做好多。我真係做好多嘅，因為其實我可以咁樣講，我全部香港 vlog，全部餐廳。冇一條係廣告嚟嘅，因為我盡量係將我啲廣告咧係好明顯俾人睇到係啲廣告嚟嘅。我覺得呢樣好緊要嘅，真係嘅。咁你要買咪買咯，你如果唔係真嘅，我係唔會推引廣告，我係唔會嘅，因為我唔想啲人覺得係俾我呃咗咯。我覺得呢個都係點解我啲粉絲會特別，或者我嘅觀眾會特別相信我嘅一個原因咯。我同意啊，因為其實 Katrina 有一個好暖心嘅故仔咧，就係之前咧尖沙咀有間賣魚蛋定係燒賣嘅一個鋪頭，佢就嚟執笠啦。但係咧 Katrina 去咗嗰度，跟住同內地嘅朋友或者好多旅客推薦咗呢間鋪頭之後，起死回生，真係佢之前準備執笠㗎，但係越嚟越多人去嗰度打卡，跟住佢仲要好多粉絲都話其實我係 Katrina 推薦過嚟嘅咁樣，真係好 warm 㗎。佢成間鋪頭就咁生存咗落嚟，一間好細嘅鋪頭嚟嘅。係啊，我哋一間廣告時間先問係邊間啊？即係而家我哋唔可以喺呢度講住。係啊，咁啊，我自己想知，我自己本身就喺尖沙咀做嘢噶嘛，咁所以我哋要去睇下。咁事實上我都覺得係嘅，因為你就做好多即係消費類嘅推介啦。我自己又做好多電影啊、舞台劇嗰啲推介。有陣時我哋會遇到一啲 case 咧，就係嗰間嘢我哋去咗消費咗，我覺得唔係幾好喎。咁唔推介得。唔推介得，你可以點算咧？你會點？唔推介得，我基本上我其實全部產品我都係同佢講話，俾我試用2個禮拜先。如果唔得嘅，我就直接推咗佢咯。因為我覺得即係做即係博主啦，其實最重要嘅嘢就係信任咯。即係點解啲品牌願意俾呢個錢去買你嘅廣告位，就係因為啲人信你咯。如果你因為一次廣告或者2次廣告冇咗個信任，你基本上 ruin 咗你成個你個 reputation 咯。大家無端端點解要信你咧？係咪？即係你為咗一單生意，或者為咗做一次好人而即係 mislead 咗人哋去消費某啲嘢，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唔係咯。我自己嘅 case 啊，即係如果我睇完一套戲係唔好睇嗰啲咧，通常我會冇睇過。未睇喎，你下次就知咯。我又費事踩，有時我又唔好想踩。都冇嘢發生
咁樣。因為嗱，我調轉嚟諗，你即係譬如嗰間鋪頭又好，或者嗰個電影做咗出嚟都，其實某程度上佢都幾有心機做噶嘛。係啊，雖然佢做得唔好，係好多原因嘅。係啊，咁既然係咁，咪當冇去過咯，算數啦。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過夾硬賺咗咯。我覺得我非常同意你嗰個做法。故此就會有好多網紅啊，佢哋都會行呢條路線。就係譬如我要讚一啲嘢嘅時候，我真係真心中意先讚。呢個係開心嘅。呢個都係其實 Katrina 粉絲最中意佢嘅一點咯，就係好真實。跟住又教到佢哋好多，即係香港人本身佢哋中意嘅一種喜好啦，或者表達上邊啊，我好多 friend 都係學粵語係跟住 Katrina 嘅視頻咁樣學㗎。哇！同埋我覺得睇你視頻，你除咗粵語同埋普通話之外咧，你英文好多。係英文好多啊，因為其實我發覺好多人都係當我嗰個英文視頻係 IELTS 嗰啲。練習啊、聽力啊咁樣，因為其實雖然我講英文好似講得好流利啦，但係其實因為我啲嗰啲叫咩啊，啲詞彙都唔係好多嘅啫，所以其實全部人都聽得明嘅，只不過聽落去好似好勁，但係其實詞彙好簡單，所以佢哋好中意聽咯。呢個都係一種能力，真係好勁。我都覺得你一講英文咧，我會覺得很下飯啊！你明唔明？就係一路食飯一路聽你講嘢，就覺得好舒服，係啦。可能把聲好 sexy，同埋好入到咪，我覺得。即係當你去做你嗰個節目嘅時候咧，我覺得你講嗰啲嘢，第一有啲說服力，係啊，無論你係中文定英文嗰個 presentation，咁都令到大家覺得我想聽下你究竟有啲咩推介俾我，咁我又信得過你啊嘛，咁所以嗰件事非常之有效。咁似乎你仲有其他發展嘅，咁我哋一陣間廣告翻嚟嘅時候咧，下一節再同大家講下下一步嘅發展會點樣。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繼續收聽同埋收睇香港生活 GPS， 我係江宇永 V， 仲有我嘅主持搭檔蔣哥黃蔣。喂，大家好，我係黃蔣。係啦，跟住落嚟，我哋再同 Katrina 傾翻關於小紅書博主嘅生活啦。係啦，因為其實咧 Katrina 做小紅書都有3年嘅時間，差唔多啦，有。係啊。咁其實你喺一路嘅過程當中，其實我見到一個好特別嘅一個事件，就係你去咗內地參加一個音樂嘅綜藝，係咪？係啊。點解會嘅？其實真係好神奇嘅。我不嬲都係想做歌手嘅，但係一直冇呢個機會啦，係咪？但係咧，我無端有一日喺小紅書，喺嗰個小紅書上面啦，跟住之後咧見到一個帖子，即係一個 post，佢話陰中招素人。我就即刻報名啦，因為我覺得你算數人咩？算數人，我就 what can I lose right？ 跟住我即刻去咗報名啦。嗰個人係得2個 followers，我都信佢，係嗰人得2個 followers 㗎啦。跟住之後信佢，點知真係一個，點知係真嘅。跟住之後我就真係飛咗去重慶面試、北京面試，去咗上海面試，面試咗好鬼多輪。跟住之後有幾多輪啊？其實6輪。嗱，首先咧就唔建議嘅，係唔建議嘅大家，因為呢件事咧係真嘅機會係好少嘅。嗱，你係好好彩嘅，我只係咁講。即係如果大家覺得自己冇咁好彩，唔好搏。即係網上好多呢啲片，係啊，真係好信嘅喎。因為嗰陣時即係佢俾我睇啲 poster 嗰陣時，我覺得哇好有說服力。跟住嗰陣時咁我都有上網 search 嘅，咁嗰陣時好似真係真嘅，咁我就去咗。佢又唔收錢係咪？佢要收錢我就真係查佢啦，係咪？但係嗰陣時我就真係飛咗去上海面試先嘅。跟住之後咧我就好驚啦，因為其實我冇上過任何音樂嘅 course 嘅。跟住之後去到係同啲咩中國嗰啲音樂學院嘅尖子，即係最勁嗰啲人去 compete 啦。佢點知選上獎？66強啦，我真係覺得自己好鬼勁啊！都未學過唱歌，好勁。咁嗰陣時就去咗呢個音樂綜藝啦，但係令到呢個音樂綜藝其實令到我學識咗好多嘢嘅，例如即係仲有啲咩你喺嗰度學到翻嚟先？即係你會唔會覺得壓力好大啊？其實壓力冇咩嘅，因為我唔係真係背負住好多嘢，咁咪最開心，咁咪最開心㗎啦。但我發覺咗一樣就係我唔係好想簽任何公司啦，同埋我覺得內娛都唔係特別適合我啦，因為我中意自由自在嘅一個生活嘅。咁嗰邊其實即係要簽好多唔同嘅嘢啦，咁係好多限制嘅，同埋即係錢銀瓜葛上都係非常之極端嘅，我可以咁樣講啦。即係我好多嘢係唔可以講嘅啦，但係我知道係對比香港同埋內地咧，咁其實內地係極端好多嘅。
係錢銀分係啦。咁嗰陣時我就覺得哇咁我唔想人哋捧我咯，參與係已經好開心。我見咗啲明星，我記得嗰陣時啊蕭亞軒即係 Elva 啦，佢過咗嚟之後同我講，我覺得你把聲好好聽，覺得你真係好有潛質。其實有呢一句我已經爽咗，我人生已經 OK 嘅啦，即係我已經好有信心嘅。我使鬼你俾個名次我，其實我唔需要咯。即係我覺得得到呢個肯定，我覺得以後我咪自己努力賺錢，推自己出道咯，唔使人哋贊助我，自己贊助我自己，係唔使聽人講嘢。所以我覺得令到我意識咗好多嘢，同埋大陸有一個嘢叫做串味。係串味，即係將你以為譬如話你覺得考北大清華好勁啦，其實你去到之後你都發現其實就係咁，都係正常嘅。係咯，即係你做到一樣嘢，或者你擁有一樣嘢，即係你好想一樣嘢，你要一個袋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咁你擁有咗之後，咪又係咁，即係呢啲就係串味啦。即係我去完呢個節目，希望我呢一生人唔會有呢個遺憾，覺得哎呀，我呢一生人後生嗰時未試過，未去過，起碼我試咗。試咗之後發覺我唔中意，咁以後我唔會真係臨死之前就覺得哇，哎呀好後悔啊！真係起碼唔會咁咯。我而家知道試到唔中意啊！你其實我聽落你好似好 enjoy 呢個過程，其實都係，但係你唔想簽嗰張約啫嘛。係啊，都係，係啊，都開心嘅呢個經歷，即係學到好多嘢，識到好多音樂人咯，即係內地同埋香港嘅音樂人都識到好多。有冇覺得即係內地音樂人嘅發展同香港好大嘅分別咧？其實我覺得香港係有多啲 privilege 㗎，因為其實內地係好少出道呢個 concept。內地係冇㗎，你出一首歌你咪出首歌，你咪網紅歌手咯。但係啊，香港你出一隻歌你已經出道咗，出道啦，你係我哋可以派台。Exactly，依家不如唱，未作詞未作詞，攞隻碟落嚟派咗台先。係啊，香港有派台呢個 concept，你派得台你就係一個出道嘅歌手。你喺內地你除非你真係出咗名到一個點，仲係大公司捧你，你先係歌手。如果唔係你一直都係個網紅。唱歌網紅都可以叫做網紅歌手㗎，但係因為而家個 case 有啲得意嘅，就係因為我哋所有嘅音樂作品咧，其實喺網上發放咗先啊，所以其實你唔知道發放嗰個人佢算唔算係一個歌星？係啊，你唔知，因為其實普通人都發放得嘅，即係等於我哋寫小説或者畫畫，我啲小説同我啲畫永遠都喺網度出咗先嘅。咁但係出到幾時先至將佢正式出版咧？咁呢個唔知噶嘛。係啊，到你出版我而家係個作家啦。係啊，佢前面嗰段時間好耐噶，你唔知發生咩事。即係有個咁嘅 point 話你真係正式成為呢一個人物咯喎。係啊，即係佢有一個 step，你要做咗個 step 先算係咯。喺國內可能呢件事冇咁清楚，因為你可能做咗好耐網絡歌手都未正式出道。Exactly。係啊，所以我覺得香港就係有呢個 benefit 咯。我哋香港嘅電台數量唔係咁多，你得3個台。派台一陣可以清唱下，順便派台係咪？咁呢個係一個幫助嚟嘅。真係，我覺得呢個文化好好。其實香港樂壇文化我真係覺得幾好嘅。係咁，呢個又可以呼籲下，即係啲港漂朋友嚟到香港。係啊，其實你有啲咩夢想喺香港可以發展下？係啊，可以追求。其實我哋嘅門檻咧，某程度上咧係冇咁高嘅。你講得其實都好啱嘅。我都同意其實，因為其實如果喺廣州啦，我之前喺廣州啊嘛，如果你要 call 自己係主持人嘅話，你一定要係成為廣東省嗰個省台嘅主持人，你先至真正算係一個主持人咯。不過喺香港都冇呢個概念咯，即係你話你自己係主持人，冇人會 judge 你。你係咪香港乜嘢台嘅主持人，你先至係主持人咧？唔會係啦，因為我哋嘅門檻冇咁死啊，即係我冇話俾你聽，你一定要做到邊一件事先至得。咁然之後每一件事都有人幫你咯，咁呢個係香港一個好嘅地方嚟，即係冇人會覺得你唔應該有呢個夢想嘅喎，我哋從來都唔諗呢件事。係真㗎。咁所以如果大家嚟到香港，你真係有啲夢想要發展，最緊要揾下啲相關嘅朋友幫你諗。係啊，咁呢件事就容易成功嘅。冇錯。咁啊派咗台啦，有歌啦，跟住下一步又會打算點做先？我認真咁樣講。其實當我實現晒，因為音樂夢係我一個夢想嚟嘅，就算佢紅定唔紅都好，I actually don't care，即係我實現咗就得㗎啦。咁我覺得實現晒之後，我真係諗住生 BB 嘅。Oh my god, really？ 你 step 咁快嘅，因為我唔知你喺小紅書上面冇講過，我唔知。即係可能啫，你諗幾耐之後先發到歌咧？但係我覺得我係好嚮往有一個屋企，我有一個 family 嘅，係啦。咁我覺得其實做一個獨立女性，同埋有一個好溫馨嘅 family， be 一個
mother 係冇衝突嘅，所以我會繼續我嘅事業啦，跟住之後繼續做一個即係一個 mother 咯，即係以後我希望我係可以帶住個肚去頒獎台嗰度唱歌，我覺得好叻㗎喎，成件事真係都好有型嘅，係啊，即係呢件事又可以再諗。生 B B 同所有嘅夢想係冇衝突嘅，冇衝突嘅。個世界已經唔係以前咁嘅，唔好諗住係30年前咁生 B B 好多人唔做得，嗰個係30年前嘅事嚟嘅，真係。Katrina 嘅觀念係好超前咯，因為好多我身邊嘅00後其實好少有佢咁快就 plan 定話，我依家佢啱結婚啊嘛，25歲就結婚咯。我就嚟30我都冇諗住要結婚。大家而家將啲數字咁拎晒出嚟講。嚟到香港之後，你會發現好多香港嘅女仔佢唔會想咁早結婚嘅喎。我身邊所有嘅。無論係女仔，無論係男仔都好，基本上所有95%啦，好啊，我都係有5% 嘅，係啊，就係1% 就係 Katrina 咁樣，係你會點諗嘅？其實真係因為我遇到個好好嘅人咯。我同你講，如果唔係遇到個好嘅人，我絕對唔結婚咯。我可以咁樣講咯，因為我覺得你一定有一個好嘅 partner。我 feel 到有個好重要嘅故仔要講，呢一節講唔晒，下一節翻嚟我哋慢慢再傾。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同埋收睇《香港生活 GPS》，我係江宇永 V 座嘅搭檔蔣哥。喂，大家好，我係黃蔣。係啦，啱啱同我哋香港知名嘅小紅書博主 Katrina 咧傾到佢嘅婚後生活，係啦，之後有咩打算咧？其實我哋而家都諗緊，應該喺深圳住定香港住嘅，即係而家呢個係我哋一個最大嘅 struggle，我哋仲未揾到個 solution， 係咯。但係其實而家即係深港通行好簡單咯，所以其實我哋住邊度都好開心。你揀中嗰個地方咪嗰個地方。你而家拍片係喺香港拍多啲，香港拍多啲，係啦。但係你平時咧都會去翻大灣區，我見到你拍咗好多條片啦，好多大灣區嘅生活，好搞笑嘅都。多謝。係咯。唔係，我覺得兩樣都值得拍。係啊，咁但係當然，如果你喺香港拍多啲，而個 base 又係嚟香港要揾地方或者揾嘢玩嘅朋友多啲嘅話咧，咁你留喺香港嘅機會係應該要大啲嘅。我相信都係。咁但係當然要就下 husband 啦。係啊，佢喺國內做嘢啊嘛，咁大家唔可以分開得太耐咁，尤其新婚嚟㗎。係啊，我哋都想多啲睇到 Cat 同埋 Cat 夫一齊出鏡。會嘅。係咩？係啊 ，Cat 夫係會出鏡㗎。佢會出鏡㗎。我暫時睇嗰幾條片都未見啊。係啊，啱。要碌前啲。我碌翻前啲嚟睇。嗱，其實因為你個片本身好受歡迎，咁首先我就會想研究下有幾多 topic 咧係零舍多人會想睇。買嘢嘅 topic 我諗好多啦，但係有時我覺得都唔一定嘅，啲人可能都係想睇下你佢最需要提供邊啲資訊。其實真係香港本地人系列，其實嗰陣時嗰啲流量點樣起身嘅咧，就係當個封面有香港本地人。基本上都5000個 like 以上咯。係啊，香港本地系列係做啲咩嘅咧？咁就係去尋找一啲比較小眾啲嘅餐廳，真係香港 local，你由細喺呢度長大，你先知道去嘅一個地方，而唔係淨係網紅嘅地方咯。係啊，嗰啲佢哋好中意，因為其實所有人去旅行嚟香港都係想要一個最 local 嘅 experience， 嗰啲係最爆嘅咯。因為其實我嘅一個競爭嘅 point 就係因為我真係可以揾到呢啲地方，因為我爹哋媽咪好中意帶我去食呢啲 kitty 夸啦嘅嘢咯。係啊，但係似乎都係食嘢最重要係咪？食嘢同埋玩嘢咯。玩嘢。玩嘅嘢有啲咩玩咧？玩嘅嘢，即係好多人。即係唔係講笑話，真係唔係講笑。香港公園嗰個瀑布，其實我未拍之前冇人去嗰度拍影相㗎，佢哋唔知有香港公園個瀑布。我哋拍嘅時候可能係有呢個地方喎，其實即係紅過㗎，20年前。真係㗎，唔係喺小紅書上面、喺抖音上面未紅嗰陣時。咁我嗰陣時我細個日日都去香港公園，爺爺帶我去周圍行啊咁樣啦，去個瀑布嗰度係咁行嚟行去㗎嘛。咁嗱就係因為呢啲我識呢啲點，所以啲人先會覺得我係特別㗎咯。所以一開始就係因為香港呢個香港本地人嘅身份，先賦予咗我呢個流量密碼咯。係啊，其實呢樣嘢好幫到嘅，但我又覺得。因為你本身喺呢方面做咗好多啊嘛，咁會唔會有啲朋友本來唔識你嘅，咁佢可能佢係一個港漂啱啱嚟香港，喺網上見你嘅資訊見得多，
變成朋友咧？有啊有啊，有一個係一個 marketing 公司嘅PR 嚟嘅。咁一開始我哋就係因為拍廣告啦，我哋就識咗啦。跟住之後咧，但係佢係一個好熱情嘅人嚟嘅，我都希望可以即係向佢學習。跟住我哋就一齊出去 picnic 啊咁樣咧，跟住慢慢一齊玩，佢仲嚟埋我婚禮添。係啊，就係因為其實小紅書係令到我識咗好多新嘅朋友，真係好多都係其實好多都係港漂嚟嘅。係啊，其實好好嘅，因為我哋互相學習咯，可以咁樣講咯。因為其實有好多內地嘅好多內地嘅 slang 外文化，可能我都唔係好 get 咁樣啦，但係佢哋會解釋，而佢哋唔明香港嘅嘢，我都會向佢即係我向佢哋解釋咯。所以其實雙向奔赴咯，所以真係好好咯。實際上係嘅，因為我哋以前咧，譬如我哋一路喺香港做網上資訊，我就諗住淨係俾翻本地人睇，我哋冇諗過咧啲 term 要解一解嘅。係㗎。係啊，我哋通常都冇諗過呢件事嘅。我哋只係諗下我究竟點樣去 deliver 我哋好想講嘅內容。咁只係喺嗰個方向度諗啫，而我哋冇諗過聽嗰個人會唔會唔明咧？咁而 for 一啲嘅港漂，或者佢根本都未嚟香港，佢準備嚟嗰班，佢有機會都一路睇緊你啲嘢，去了解下香港同埋佢嚟緊將會出入嘅地方㗎嘛。咁你又要講一啲佢唔明嘅，更加唔知道應唔應該嚟嘅。係啊。Katrina 可以分享一期香港粵語小課堂咁樣。係啊，其實係難㗎。其實有好多嘢我哋覺得係好簡單，但係其實係好難㗎。例如我記得有一期我講咗笨邊，好多唔知笨邊係咩嚟㗎。係咪嗰個？係笨邊咯。係啊，笨邊你知嗰個？喂，我想講咧就係有啲人咧喺個電台度聽咧，你嗰個佢係唔會明白你呢個，即係頭先就江遠明喺度做緊 MBO TV 做緊笨邊個動作啦，係啊，即係點樣翹一條邊出嚟啊？係咪？諗緊普通話係咩？因為我已經習慣咗係嚇真係㗎？唔係啊，好似唔係啊，唔係咁叫係咩嚟㗎？喂，我真係唔知道普通話笨邊。馬花邊馬花邊我諗緊嗰個普通話港漂就會幫到我咯。係啊，就係大家要互相去，即係大家幫大家補習啫。係啊，真係啊。係啊，事實上係網上好多嘅潮語咧，其實我哋香港好得意，我哋係撈埋好多嘅。即係譬如國內嘅潮語，我哋會學啦。係。台灣啊、日本啊、韓國我哋都會㗎。係啊。因為有好多其實佢本身係有漢字㗎嘛。咁跟住無端白事將啲英文字母又砌一紮，係啊，都會㗎。咁但係中間可能有咗地方係會有啲誤解啊，你用開個字同我用開個字唔一樣啊，咁呢啲係好多嘅。咁如果我哋有個專家喺度，除咗GPS 教你去買嘢食之外，仲可以教你點樣同人傾偈。我諗呢件事又會係 Katrina 好幫到。係啊，因為除咗即係教人哋即係做香港 GPS 啦，我都有好多聊天室嘅視頻，咁好多係廣東話。香港好 local 嘅廣東話，咁可能啲人一直聽就會了解到好多香港本地人係點樣講嘢嘅咧，跟住慢慢去吸收，係咯，所以我覺得都係有一個教學嘅用途嘅，都好開心。有用㗎，同埋尤其是因為你平時講開嘅時候就中文同英文都有嘛，咁變咗大家會聽開嘅時候，佢就會覺得好多唔同嘅文化資訊，我可以喺呢度攞到，而且係貼地嘅，你又唔好同我講啲文化資訊講到即係非常高大上，係啊，即係完全離晒地咁唔關我事啊！但係我講緊嗰樣嘢就係我哋日常會遇到嘅咯，好開心今日揾到阿 Katrina，我哋傾一集時間，我哋講住咁多先，係啊，即係如果冇辦法，因為時間有限，但係我哋就會知道，如果大家真係再想聽 Katrina 啲資訊咧，其實上小紅書揾到。如果朱力你都係小紅書嚟嘅，朱力小紅書係嘅，係啊，咁啊大家再研究下，記得 follow 啊！